早晨啊，各位，今日嚟到印洲塘郊遊徑啊，就行一行呢個船灣郊遊徑去呢個紅石門啊。咁而家嘅時間呢，就係朝頭早10點啊，睇下幾多點鐘完成先。咁今日個距離呢，大概就19至20公里左右啦。OK， 咁嚟到呢個路口啦。咁啊，上山，咁就去嗰啲乜赤碼頭啊嗰啲位置啦。OK， 都係一般嘅郊遊徑路段啦。咁就一開始就上200零米嘅小山坡度啦，都係啲靚路嚟㗎啦。又落雨，又出太陽，有趣。好啦，繼續上赤碼頭。上山，呢啲都係標準大徑嘅山路啊，有啲大嘅石頭啊，靚路，好鬼好玩嘅呢度。哇！而家話冬天，實際都熱到爆炸。暴曬住，好，行咗大概20分鐘就嚟到馬頭峰啊，295米。對出望住就係吊燈籠山，而右手邊就係船灣淡水湖啊。OK， 好，繼續 keep 住 ，Here we go， 綠湖桐啊！不過我哋就唔會去綠湖桐嘅，因為過綠湖桐咧就摸鬼手嗰條路。咁我哋今次就係去紅石門啊，經呢條路。因為如果你一對行山鞋咧擺咗喺個鞋盒啊或者係鞋櫃好耐咧，好耐冇着，一行呢啲路咧就注定甩底嘅。睇下，真係好似考驗緊你對行山鞋嗰個耐磨程度啊，不停咁上啊。好，大概行咗45分鐘嚟到雞仔塘啊，311米。OK， 繼續，都係啲好靚嘅郊遊徑喺度啊。不過嚟呢條船灣淡水湖呢，就要有個注意嘅地方啊。相信行山嘅你一定會知。就係呢條路咧，就冇設出路線，同埋冇補給點啊。沿途咧，間唔中有啲好似而家啲樹蔭啦，但係最佔咗60成至70成咧，都係暴曬㗎嚇。所以行呢條路嘅時候咧，有心理準備同埋帶夠足夠嘅食水啦。咁食水足唔足夠就因人而異啦。咁今日大概我行19至20公里啦，我就大概預2 litre水左右，咁就500係後備嚟嘅，咁預飲咧就係飲1000左右啦。OK， 500就係一個箍筍位，咁而嘢食咧我就預備咗少少能量包啦，同埋 M&M 朱古力啊。好，見到呢個路牌橫嶺坳就轉右手邊，轉左手邊咧就會翻去今日嘅起點啊，烏蛟騰啊。繼續去到一陣咧，有個路口咧，就係轉左就入去紅石門啦。呢條好似 T 字形嘅分叉路，左手邊呢條路咧就去翻烏蛟騰嘅，而右手邊呢條路咧就繼續船灣淡水湖之路啊，去綠湖桐嘅方向就係前面呢個方向啦。如果行到嚟呢一度覺得水源不足、體力不足，就可以沿住呢條路行翻下苗田古道咧，去翻烏蛟騰嘅。OK， 佢話呢度時間4公里，大概1個鐘頭30分鐘。
呢個位置係大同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嚟到觀音筒啊，繼續向前行多大概300-400米，分岔路口轉左。啱啱喺條山徑咧就落咗嚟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左邊有條都比較密嘅山徑，呢條咧就係地圖上面嘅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黃色企斜牌啊，可以睇下咩狀況先。咁就離開咗主要嘅山徑啦，咁就而家咧就入去啲比較密嘅山徑啊。咁就睇下咩情況啦。咁就大概行1.2公里到啦，就會去到咧嗰個紅石門嘅入口啊。OK， 話啲山得幾密啊！我都換翻條長褲啊，着翻條長褲行咧就穩陣啲，唔會戒腳戒得咁犀利。咁就其實今日都預咗行呢啲路噶啦，咁所以咧都換翻條咧可以拆卸嘅長褲啊，又可以短褲又可以長褲。咁就頭先譬如行嗰啲大徑嘅路咧，就可以短褲啦。密呢啲咧就可以着翻條長少少，唔使戒得咁犀利。好 enjoy 下呢條路先啦，都其實望出去咧，就其實已經係印洲塘嗰邊啦。OK， 一陣就去嗰個位紅石門。好，繼續睇下呢條企斜牌徑嘅路況啊。咁就其實入口比較隱蔽少少啦。咁其實條徑咧又相對嚟講咧就都寬敞，即係唔係啲好密啊，係開頭密少少嘅啫。咁之後都好明確啊，同埋條路咧就已經係有紅石門地貌嘅紅石啦。咁如果係真係夏天好熱嚟行咧，呢度應該都係幾熱同埋幾焗。好，繼續睇下呢條山徑嘅路況。咁其實咧就迷路指數就唔高嘅，因為佢嗰個路碑啊，同埋即係有少少分岔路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有啲絲帶啊。咁同埋GPS 嘅定位都好準確，所以迷路指數又唔係好高。但係咧就成日都要彎低身嚟過，好似哈比人咁樣啊，好似行緊米亞走廊啊。咁米亞走廊就再迷得少少，因為米亞走廊嗰個位置咧，就 GPS 定位咧可能相差20至30米啊，有啲位置嘅時候，同埋一陣睇下就知噶啦。佢直頭好似離開咗咁嘅，離開咗個位啱嘅路徑，但係其實嗰條路徑係啱嘅，好混亂啊講到。OK， 繼續係落山啊，落1.2公里，落到去紅石門嘅位置。呢啲路想快都難啊，係咁有樹枝打你個面啊！好，離開咗呢條山徑之後咧，就會見到一個水塘啊，吉澳水塘啊！哇，平靜如鏡，同埋呢個水塘真係好細個嘅啫，估唔到呢度有個吉澳啊水塘啊，完全唔知㗎，我都係吉澳唔係大嶼山啊，我哋仍然都係喺呢個荃灣淡水湖附近啊。OK， 好，繼續過對面。
OK 呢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呢度有個石頭擺嘅箭嘴嘅，但係散咗啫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去紅石門450米，都嚟到啦。咁啊，攞落去啦。咁所以行呢一段路咧，其實就如果唔想解損晒隻腳咧，都係着翻條長褲穩陣啊！你睇下啲蕨類啊，呢啲蕨類好戒腳嘅，尤其是佢冇咗葉嗰個情況，直頭好似張砂紙咁，係咁磨你隻腳，仲係粗砂，唔係幼砂紙啊！一下半下冇所謂啊，持續個零鐘一定花晒。咁同埋一陣米亞走廊都係類似要行呢啲咁嘅密林路啊，紅石門舊村嘅遺址啊，或者佢哋以前喺呢條村嘅建設啊，鋪晒石屎路啊，呢度已經。咁以前村民嘅魚塘啦，前面咧就有個水閘嘅。今日天氣咧大概就24度左右啦，咁就都幾舒服。咁係會有熱嘅感覺嘅，但係就冇咗夏天暑熱嘅感覺，相當適合行山啦。今日到啊！哇！今日行山一個人都撞唔見啊！睇下紅石門呢個大景點撞唔撞到一個人先，都係冇啊！包場啊，唔係包場啊，包徑。我喺太陽鏡下咧，真係好紅啊，好舒服啊！睇下周圍嘅風景，好靚，斷咗咯呢度，完全斷晒，不過都可以跳過去嘅，如果有需要嘅時候。咁咧，嗰度有條山徑嘅，嗰條山徑咧就上返去船灣淡水湖跌死狗嗰條路嘅。係啦，咁就可以行到嚟呢一度位置啦，過翻對面岸，上翻去跌死狗，跟住繼續完成埋船灣淡水湖嗰條壩嗰條郊遊徑嘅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嘅目標唔係嗰度啦，所以就唔特登行過去啦。喺呢度小休一陣間啦。好啦，喺呢度咧食咗個能量包之後咧，就繼續我嘅行程啊。咁就相當寧靜啊！呢度好舒服。好啦，咁咧就頭先睇個地圖咧，可以咧沿路上返去嘅。咁如果想好玩啲咧，就可以試下滾呢個岸邊。咁如果而家因為係水退緊啦，咁應該都夠地方我過嘅。咁就可以原汁原味咁樣玩呢個紅石門啊！沿住呢個岸邊呢啲紅石就滾一個圈啦。咁之後都要上返山嘅，不過嚇真係一個人都冇啊，很寧靜啊！望出嚟係咁啊！而頭先咧嗰條石壩咧就係嗰度啦。以前啲村民咧就喺呢度住，裏邊咧就係一個魚塘啊。半年前咧就同朋友咧就喺黃石碼頭嗰度爬艇咧，
就兜咗個印洲塘呢個框。咁就而家咧就用行路嘅方式嚟紅石門，欣賞呢度嘅天然嘅地貌，睇下幾鬼靚！哇！真係水退咗仲靚啲喎，水漲咧遮住晒，睇唔得清楚。而家睇得幾靚，幾清楚，好有趣啊！如果水漲咧，就會麻煩少少啦。呢啲全部都係浸住水嘅。咁但係如果係水退咧，呢條路咧就會出咗嚟。咁所以都要留意下潮汐漲退。如果行呢條路嘅話，哦，幾鬼靚！好舒服啊！真係開心嘅，其實可以行到嚟呢個位置。小心啦呢度。出邊就見到印洲啊，唔知大家喺鏡頭裏邊會唔會睇唔到呢？因為其實鏡頭前面就好細個，咁現場睇都唔見得大啊嚇。OK， 印洲而家前面12點個方向。如果水漲嘅話呢，可以嚟到呢個位嘅，即係呢條路冇咗㗎啦會。咁所以有幸，其實我又冇特登睇潮汐漲退嘅。嗱，呢一度係上唔到網㗎，你唔好話嚟到諗住 check 一 check 啊，要預先 check 定啊。如果唔係就會有啲失望啊。呢度係零上網啊，連漫遊都冇啊。可能漫遊有喎，因為我冇開漫遊嘅。要俾錢啦。咁你有張電話，有2張電話卡，一張係大陸電話卡，呢度應該上到網啊。咁其實呢個裙邊都幾好玩喎，又難度唔高，又簡單，但係咧就隻眼好滿足啊！一來右手邊嗰個海啦，印洲塘啦，靚景啦，跟住前面呢啲石咧又靚啦，又好行啦，咁所以其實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㗎。即係如果嚟到紅石門，滾個邊，打個卡。唔錯，好，啱啱喺呢度跨咗個圈，嚟到呢個位置之後呢，嗰條山徑呢應該喺嗰個位置，喺條山度上返去嘅。好，過去睇下係咪先？呢個位置未上過嘅，所以都係有啲探路嘅成分啊，有趣啊！睇下條路荒廢得嚴唔嚴重先。因為相信都比較少啊人喺呢邊過噶啦，哇！好似封住咗喎啲水，揾條路先，睇下過返去對面。嗰度有個紅樹林，要過返去對面。哦，見到好多蟹仔啊 ！OK， 小心啲，一步一步過啦，踩啲木頭嘅位置啊 ，OK， 哇！一踩起佢就成隻拎起咗，
哦，哇！全部都係水嚟㗎喎，下邊咁就小心啲啊！盡量行高少少啦。OK， 差唔多啦。哇！好彩水退，唔係就濕鞋硬闖㗎啦要。都試過一次係咁㗎啦，間水啫，小問題。OK， 過嚟啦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呢，你會見到有3嚿石屎啦。石屎等上面呢，其實隱約見到嗰度呢有條路杯嘅。咁樣點樣上去嗰個路杯呢？可以喺呢個位置。OK， 係啊，呢個位置比較密少少，上幾步呢就會見到條路杯嘅，冇錯。初頭呢就係隱蔽少少遮住晒嘅，見到啦。呢條山路咁好明顯呢，以前有人開墾過，或者喺呢度上都得。哦，呢度上呢條路喺下邊，咁就會暢順啲。呢條路呢接返去米亞走廊啊，好俾大家睇下呢條路嘅路況。咁就真係山到密晒㗎啦。路杯其實要好專心先睇到，而地圖嘅位置喺呢度，要上返去米亞走廊呢個位置，大概300-400米嘅距離度啦，都係呢啲密林。咁就行錯就知啊，所以要好小心啊！呢啲路。好，繼續係行緊地圖嗰條灰路啊。咁就一條絲帶都揾唔到㗎，呢度冇絲帶引路，純粹係靠方向感。有一條絲帶，哇，陳年絲帶。咁見到條絲帶都知道你行得啱啦，千祈唔好誤入歧途啊！呢啲路，如果呢條路本來有路嘅都咁難行，如果出邊係冇路嘅話呢，應該比呢度硬爆啊！真係要辛苦應該好幾倍，咁就冇理由有路你唔行啊嘛，咁所以要專心啲揾路啦，歌都唔聽啊！零犯錯啊！要一來唔好行錯路啦，二來呢，因為你都睇唔到條路啊，咁所以啲植物遮住晒條路啊。經過咗後邊個密林之後呢，就落到去呢個海邊啊。海邊又要上返去上邊喎，死嘅，過唔過到去對面呢？揾條路先。好，留心啲睇啦。呢度行咗出嚟咧，呢度有堆多少少砌得出嚟嘅石頭，見到係應該係人為嘅。過咗嚟之後，呢度有條路，呢度上紅色絲帶。好，對照翻地圖啦，喺呢個位置，其實有幾米嘅誤差嘅，但係都唔太影響揾到條路啦。OK， 好上。哇！呢條路咧係考驗意志同埋你嘅睇地圖啊，或者係揾路嘅能力啊，實在有好多可以迷路嘅地方，令你行錯路啊！好，喺個高啲嘅位置睇下清楚啲啊！而家好似好清楚咁啦，其實咧都要揾嘅呢條路，唔係咁容易啊！
因為佢有好多似是而非啦，或者係山密咗嘅路啦。一密咗，一遮住咗，你一行錯咗路咧，你又要揾翻條啱嘅路，唔係咧你就喺度兜圈啊，燒體能啊！你帶朋友嚟行咧，即係同佢考驗佢同你嘅關係啊！隨時行完一次之後絕交啊！以後唔行山啊！好啦，黃竹涌路啊，呢條繼續係行緊呢條咁嘅方徑啊，落咗嚟呢一個比較低嘅位置啦。咁啊，呢條河仔好靚啦。好，繼續上啊！哇，黃竹涌路唔易走啊，跟住就要駁返米亞走廊，又係唔易走嘅路。發生咩事？差唔多接近行4公里至5公里都係行呢啲方徑啊，要揾路嘅方徑，仲係翹口慘手啊！行呢啲路真係1個鐘頭行2公里左右嘅啫，快唔到啊！就算你好肯定呢條路係啱嘅咧，你都要大概行300-400米啦。睇一睇個離線地圖啊，做一個修正。如果行錯路就可以即刻矯正翻啦。OK， 好啦，又係睇地圖嘅時候啦。OK， 啱啦。右手邊係一條河啊，聽到河聲。咁上面呢條路係我要行嘅路啦，黃竹涌路啊。OK， 呢條路係相當燒體能啊，同埋燒意志啊，因為好似永遠都行唔出呢個密林咁啊，感覺上。好啦，經過個密林之後咧，要過河啊，過返河嘅對面啊，先至可以繼續上山。洗個面咧，飲就唔好啦，洗個面 OK。最易咧就喺呢啲地方迷路，而你又喺度睇緊個 GPS， 其實都有啲誤差㗎。大概頭先要企定定，佢先至搭返埋去。頭先有啲路咧好相似啊，到而家為止，暫時行錯咗兩次，咁就都要行返轉頭。咁就所以行呢啲路真係要好小心，同埋要預足夠嘅體能去應付啊！如果唔係就好危險。埋心理準備啦。OK 啊，好鉗啊！哎呀，路況很鉗啊，又多有辣嘅植物。真係稍一不慎都介損，所以戴翻隻手套咧就會好啲嘅。但係我又真係冇戴啦，咁所以行呢條路建議都係着長褲戴手套啊，咁就穩陣好多。好啦，繼續啊，都係啲密喳喳嘅路啊，真係要小心啲啊！你睇下。一步就已經係一條坑，其實經過咗聖王嗰條山徑之後咧，正式呢條就踏入咗米亞走廊，小心行，好多分岔路。喂，啊，同埋咧好多塌方咗嘅路啊，即係。好多因為打風落大雨啊，
以為係一條路，但係已經俾啲樹冧咗嘅樹遮住咗。喂！哇！呢度仲要有一條好多辣嘅植物啊！踩住佢過，呢啲有針嘅，經過發現唔到，就戒爆晒。OK， 小心啦！喂，呢條本來係一條幾靚嘅路嚟嘅，但係就因為呢個竹棚塌咗落嚟，封住晒呢條路。如果唔知咧，就會行錯路。繼續睇緊維亞走廊，點解冇人唱歌嘅？叫翻杯嘢飲都好啊！行呢啲咧，周圍有河流嘅地方嘅嘢咧，就要留意河流嘅位置啦，同你地圖你處身嘅位置啱唔啱？如果唔啱咧，即係你行錯路，盡快糾正。如果唔係入咗深山咧，你就好難走翻出嚟嘅。OK， 好啦，繼續。同埋行一陣都要攞個離線地圖出嚟睇睇啦。而家算係好明顯嘅啦，條路已經靚路。以維亞走廊嚟講，呢度係靚路。行呢條路嘅重點咧，就要留意啲河流位。你要知道自己嗰條路咧喺你條河流嘅左手邊定右手邊，咁就可以比較準確啲揾到條路咯。如果你揾唔啱咧，硬爆嘅話咧，你應該會付出好多血啊，因為好界裏邊好密嘅，唔適合爆林啊。好多有界嘅植物啊喺晒裏邊，喺啲河流側邊，一定要揾翻條行山徑出嚟，慢慢揾。如果你有揾路嘅經驗咧，應該揾到嘅，因為有河流幫你做定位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終於喺維亞走廊出咗嚟啦。見翻呢啲大路，感覺開心。咩路牌啊？佢嘅警告係啱嘅，全部都講中晒。隱蔽啦，雜草叢生啦，咁就如果唔係自己行過啦，或者係對呢條山路比較熟悉啦，就唔好貿然自己行入去啦。如果有朋友同你行，你都要問佢，你係咪真係行過㗎？你識唔識睇地圖㗎？如果佢話唔識咧，絕交，唔好同佢行，死緊。OK， 好啦，走啦。好啦，繼續係行返去烏蛟騰方向嘅。咁就而家係行緊呢條古道啊，小橋流水靚，仲有最後3公里就會返到去今日嘅起點啊，烏蛟騰啊！哇，嗰兩條方徑咧真係不得了，好燒體能啊！維亞走廊同埋黃竹唔知乜嘢徑啊！下邊字幕補翻啦，費事睇地圖啦。黃竹洋啊，總之就好似想將你榨乾咁啊！少少唔小心咧，你就好容易行錯路，迷路指數好高啊，要好小心。